如果係道教嘅天堂係點嘅咧？道教天堂你梗係諗啦，有玉皇大帝啊、金童玉女啊咁樣，好多天道嘅眾生啊。嗱，以下呢個真事嚟㗎。香港咧有個正一派嘅女道士啊，佢話天道嘅眾生唔只有呢啲嘅，佢話喺天上面飛嘅動物都係天道眾生，即係咧連公園裏邊嗰啲麻雀都係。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啦。咁烏蠅都係喎。咁如果烏蠅都係，咁唔通呢個女道士覺得烏蠅平時食嗰啲係天堂上面嘅美食？咁如果佢約你去 fine dining，你小心啲喎，佢可能約緊你去深水埗公廁。佢呢個咁樣嘅性癖都相當重口味啊！小確真，讚好同留言，學到任何嘢，我哋一齊多謝道母練百字真言，皈依道母，頂禮心經。